今日嚟到好多人介紹嘅燒肉叉叉喺西門町㗎，其實 walk in 都有位，兩個套餐有和牛、自助吧、雪糕，睇下都好多個份量，啲牛幾軟啦，又切又爽，最緊要唔好燒到太熟，啱啱好呢就最正啦。自助吧勁多嘢食，下次都會再嚟咯，真係幾正。有哈根達雪糕，睇下幾多嘢食。飲品就一般啦，都多選擇嘅，睇下。